各位朋友、弟兄姊妹平安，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一啲聖經出自聖經嘅醫學知識、公共衛生知識。4000多年前神親自指示佢嘅選民亞伯拉罕同佢嘅後裔要施行呢個嬰兒割禮嘅。呢個唔止係一項宗教嘅儀式，亦都係神同人立約嘅永恆記號嚟嘅。呢項命令係遠超文化嘅習俗，蘊含係深刻嘅屬靈意義嘅。割禮象徵人同埋神之間嘅聖潔盟約嘅關係，亦都提醒佢嘅子民係分別為聖，係歸向神嘅。但係令人驚嘆嘅就係呢項源於神啟示嘅古老命令竟然蘊含咗超越時代嘅醫學智慧嘅。現代嘅醫學研究已經累積咗大量嘅證據，表示男性割禮係顯著降低多種疾病嘅風險嘅。包括愛滋病毒感染啦、侵襲性陰莖癌啦、前列腺癌啦、嬰兒同埋成年男性嘅尿路感染啦，同埋呢個陰莖部位嘅慢性炎症同埋細菌感染嘅。呢個唔止係彰顯咗神嘅命令嘅全備性既關乎靈性，亦都不忽視身體嘅福祉更讓我哋睇到嗰位喺創世之初就設立咗秩序同生命嘅神佢嘅智慧係遠超人類嘅理解嘅。佢嘅律例不僅引導人歸向聖潔亦都常常係蘊藏咗對人類身體心靈嘅深切守護嘅。創世紀17章10節講：這就是我和你以及你的後裔所立的約，是你們所當遵守的。你們所有的男子都要受割禮。好，今日分享到此為止，下次再見，拜拜。